好愛羅麗然，今日買一個九龍都唔知揸咩路線，嗰啲揸一架小巴自由駕駛片啦，一遊車河。我哋已經認咗上去一組啊！而家最高行係80嘅先，哇咁快嘅，唔係最高唔係只係可以80嘅咩？好快喎架小巴，最高115公里，真實最高係80噶嘛。我嗰而家玩緊乜嘢啊？唔知點解呢度有個11.3喺度。
好啦，跟住我哋攞一架小巴霸去98號美人魚，而家俾你上車先。我洗完禮開車。中巴同城巴98號已被小巴周後咗，所以我一架小巴，因為我而家喺度眼鏡係班嘅，小巴行98號因為喺度揀嘅。原來飛咗站添。亦冇人，咁繼續開車。阿哥玩電話。都好快㗎，71唔使差啦。最後一個龍鬚糖，阿哥都唔食啊！原嚟阿哥最後一嚿龍鬚糖係咪你都唔食啊？你係唔食最後一嚿龍鬚糖啊？喂，阿哥，你係唔食最後一嚿嘅龍鬚糖啊？你唔食啊？多謝晒。我明。
梗係九巴。九巴同小巴合作，所以九巴應該可以行，小巴呃你啫，哈哈。咁我唔使揸巴士去，攞小巴嚟交通。喂，黐你最癲邊啊？而家就為 VA27個做，不過有咩租咗架車嗰個，跟住個師傅叫嗰個司機揸慢啲。哇！乘客講唔該，司機揸慢啲啊，揸到115公里好驚。我揸快啲，呢度入隧道喎，小巴入隧道。喂，司機啊，行錯路喎！咦，有架 N 車。喂，呢架唔係98嚟嘅咩？錯啦，其實我係導遊車河。你啲乘客玩嘢係嘛？呢條路。喂，司機想點啊？梅酸幫我行水咯。喂！會咩啊？亡命小巴。
好，今日嚟到呢度，拜拜。咦，個咩人嚟？我鋪天氣太熱的，咦？今日嚟到呢度，拜拜。